今日就喺淘寶咧就買咗個家用嘅除菌清潔劑啊，咁喺淘寶賣得唔平啊，成40蚊一支啊。好，呢個唔係廣告嚟嘅，完全係實測。我想試下係咪真係咁堅啊？賣到咁嘅價錢，因為你都知啦，淘寶嗰啲除霉劑可能10幾蚊，可能幾蚊一支，但係呢個賣成40蚊。然後咧，其實佢呢個佢話標榜係唔使拆嘅，支落去等待10幾個鐘就得嘅。咁係啦，都係嗰句唔係廣告，好用你先買啊！而家嚟睇下究竟係乜嘢，包咗乜 Q 都冇，係啦，就係一個紙盒，跟住又住啲嘢。好啊，咁而家就去廁所度試下呢啲咁除菌劑啦。溫馨提示啊，霉菌有啲核突，大家有心理準備，留意下。同商家展示一樣啊，要霉菌有霉菌，乜都有啊。係啦，咁就而家嚟試下，支落去睇下效果啊。好，呢邊都係啊，要霉菌有霉菌，乜都有啊。完全真實實拍，唔係廣告啊！好，咁就靜待商家所講嘅12個鐘頭，然後我就夠24小時啦。聽日同一時間翻嚟睇下究竟有咩。2000 years later。24個鐘頭翻嚟啦，係啦，見到其實個洗手盆嘅污跡都好明顯係好咗嘅，咁但係有冇大家預期咁好呢？咁就有保留啦。不過好明顯的確係嘅，但係補充一句啊，真係冇刷到嘅，其實就都好明顯係有變化，但係值唔值40蚊呢？咁大家認為呢？